好，我哋而家嚟講講我哋開始由第7行去第8行中間呢個 transition 啦。咁首先咧，而家我哋呢個狀態就啱啱做完第7行啦，準備做呢個 slip stitch 過去嘅。咁正常嘅狀態咧就係呢度有個勾針啦，呢個扣針啦，呢個扣針係第7行嘅第一個勾啦。咁樣咁跟住我哋做 slip stitch 嘅。咁我就會建議大家首先將呢個扣針除咗佢，跟住將呢個搬去隔離呢一行。幫佢隔離呢個 stitch， 褪一個位，咁你會記得呢個係第2針咯。咁跟住我哋就做正常嘅做啦，就係 slip stitch， 就係穿過去頭先嘅第1針啦，拉過嚟做一個 slip stitch 啦，穿埋過去本身支針嘅呢個，完成咗一個 slip stitch 嘅動作啦。咁咪睇到咯喎，跟住我哋做一個第8行嘅第一個pattern 咧，就係 chain one。好，咁而家 chain one 咗之後咧，就會睇到呢個 loop 上面勾住嘅啦，連住嘅呢個就係一個 chain one 啦。下面嘅第1行嘅呢一個咧，就係第1針啦。呢個咁樣睇唔睇到？呢度就係第1針啦，呢個就係第1針啦。穿住呢個就係第1針啦。咁我哋做個 decrease 就係由呢一針加呢一針。咁點解我頭先話要穿住呢個第2針咧？咁就因為好容易數啦。因為如果你知道呢個係第2針嘅話，佢嘅前面咪就係第1針咯。咁你就會容易啲睇到啦。咁我哋咧記住做 decrease 咧，就只係做 front loop， 即係話呢一個 V 字嘅狀態下啦，呢個 V 字呢個1個2個呢個嘴唇咁樣物體啦，嘴唇嘅物體啦，我哋就淨係做前面呢一針嘅啫，後面呢針唔做，即係向內嘅嗰針唔做。係啦，咁我做一次俾你睇，慢讀再做一次俾你睇。我首先做咗第1針先，咁樣勾落嚟，淨係咁樣將佢分開，將個嘴唇分開，伸條脷出嚟咁樣。跟住第2針呢個可以除咗個扣佢，跟住扭落嚟，又係喺個嘴唇中間，喺個呢一針嘅嘴唇中間咁樣對出嚟，就會形成3個 loop 啦。因為呢個係一個 decrease， 跟住呢個係之前 slip stitch 剩落嚟嗰個，跟住穿過頭2個 loop， 再穿過個，咁就完成咗一個 decrease 啦。咁之後再下一個 decrease 咧，就係呢度啦。你見到呢一紮嘢起咗嘢㗎嘛，係咪？佢嘅隔離係未有㗎嘛？咁呢個就係第3針、第4針，我哋就喺呢度做 decrease 啦。一樣咁樣嘴唇中間穿過，扭一扭，隔離嘅嘴唇中間穿過3個 loop， 穿過第1個，再穿過第2個，咁應該啱啱好咧，就可以去到尾咧。我整埋先，整到尾嘅俾你睇下。第3個，呢個第4個，呢個第5個，啱啱去到6，哎呀唔記得講翻先。啱啱去到6咧，你應該睇到呢個位嘅。啱啱去到6咧，就係呢度1針、2針。呢一針咧，呢度仲有1針咁喎。呢一針其實係之前 slip stitch 嗰針嚟嘅，所以呢針就唔使理佢。就咁樣，啱啱好去到呢個位就應該完咧，就係掕住個 slip stitch 嘅，係啦。咁跟住呢個完咗咧，你就slip stitch 埋嗰個咧，就完成咗呢個第8行啦。